What's up, boy？Hello Emma，好耐冇見。好，上個禮拜有幾條問題一次過答埋，可能就淨係講咗嗰啲 trade 啊同 environment 咁樣啦。嗱，你呢度 preset 單目前嘅位咧，呢個咧落盤況到咗點位就 buy 同 sell，呢個咧就叫 market order，即係嗰個 market 做緊啲咩價錢咧？嗰個 tape 啊，買賣個 tape，即係例如你心目中想買5蚊雞買一個汽水咁樣，買個 Coca-Cola， 咁但係出面咧最平都賣緊6蚊，呢個就叫 market order 啦，即係出面係賣緊最平6蚊，你用 market order 嚟買咧就係買緊6蚊。OK， 如果你係賣可樂嗰條友咧，出面最高價嗰個人係出緊4蚊雞去買一罐可樂。即係 unless 佢主動同你買，但係佢落咗盤咧就4蚊雞買一罐可樂，咁你 market order sell 出去咧，咁就係4蚊，係啦。咁所以咧點解衍生到嗰日咪嗰日好勁嘅，超級勁嗰日走勢，你話係咁 trading floor 落盤俾佢打走咗嘅，其實就係嗰個 tape 咧混亂晒啊，有啲 bug 啊。OK， 就係咁走跳唔切，咁所以一 market order 一買咧就係咁打 stop loss 啦。咁我哋翻嚟呢度先。咁你個問題就係點樣 preset 單呢個咧就叫 limit order， 係啦。你點講好咧？我唔知 Kit 哥答咗你未啦，不過照講先。我翻個 paper trading 出嚟啦，是但指住一個位，即係無論你係用個滑鼠喐嚟喐佢啦。即係個鼠標啊，定係你隻手指喺度掂咗佢，你咪見到條線嘅，跟住撳對準你想落盤個位嚟呢度咁樣啊，你翻嚟呢度補咗 gap，你就繼續拉上去咁樣，你就買指住呢度，跟住撳買入嗱，佢就有條線喺度咯。跟住，但係咧你要小心，如果你用 trade 肥嘅話咧，你要一早要落咗嗰個同時啦吓，應該咁樣建立新訂單限價，跟住。同時落埋呢個 TP 同埋 stop loss， 因為有個 bug 嘅，叫做 bug 地咁樣啦。就係、是、如果你一早唔落定咧，你就只可以咧，即係例如你一早已經落咗一個咁樣啦，跟住或者你 market order 買咗啦，跟住你就只可以喺你某啲位嗰度新增一條線嚟咁樣賣出停損，即係你呢度買入咗，如果佢繼續跌就賣出停損。但係咧，你嚟緊用 top step 咧，佢有間叫 trade 肥。嗰個 platform 啊 ，Top Step 提供資金 ，trade 肥咧就係你 trade 嗰個 platform 佢俾你，你可能買完跟住你 cancel 咗 order 喺度啦，即係買咗已經買咗啦，跟住咧你賺咗錢嘅，跟住你就平咗倉咁樣啦，佢仲有呢條線喺度，如果佢之後跌低個咧，跟住你就接咗就會爆倉嘅有機會 ，OK， 咁呢個就第二個問題啦，即係唔係直接答你個。講更多 information 俾你聽，係啦嗱，你嗰個問題就係點 preset 啲單，你指住嗰個位，跟住咁樣新增建立你嘅新訂單，擺埋 target TP 同 stop loss 咁樣嗱，呢個就係賣出買入啦 ，long 同 sell 啦，乜呢個停損咧就係點樣好咧？停損係啦，因為例如咧，你依家但我撈個撈先，點樣同你講好咧？係嗱，例如咧，你想嚟到呢個位買入，咁咩情況會咁樣？例如可能你想做一個當有個 PMH 喺度 break out 咗個 PMH， 我哋直接翻去 QQQ 咁嘅嘢睇下。loading 喺度當一下。例如你想 break out 去到呢個位置，你就覺得係呢個係一個真嘅 PMH break out， 咁我就喺呢度就買入啦。咁但係問題咧，你會發現咗一樣嘢嘅就係、是，如果你直接喺呢條線嗰度，好似啱啱 limit buy 咁樣咧，你撳買入咧，因為佢依家未開市啊，你撳買入咧，佢直接就幫你買入咗嘅，用 market order， 因為market 即係呢個股市運作嘅原理咧，佢就確保每個人買就買到最平，賣就賣到最貴。OK， 咁你一撳買咧，佢就會未到嗰個位都買咗噶。咁你就需要用呢個叫停損咯，即係佢真係去到嗰個位先至會入場嘅，你就用呢個叫
我唔記得咗佢叫咩英文版 limit stop 咁上下，咁一時間唔記得咗。OK， 咁就呢個係另一個題外話啦，講晒3種唔同嘅 order 俾你。不過其實實質上咧冇太大嘅作用啊。即係佢一個好啲嘅作用就係你 set 咗咩價，佢就一定係咩價位成交咯，唔會係即係佢有機會係低過你個價錢成交，即係你係着數咗，你點都唔會蝕嘅。咁好似 market order 咁樣，你買咗咧，佢有機會嗰個 tape 爭得太遠咧，就會蝕咗底咯，係啦。咁至於幾時用到啱啱嗰兩種 order 嘅類型咧，其實就係例如好似金師傅咁樣，佢知道嚟呢度有個好大 gap 咁樣啦。佢都要嚟到呢啲位置咧，一掂落去就會即刻拉翻上去。即係你用 market order 可能都跟唔切，因為你 market order 受到你個用家 monitor 住同埋你嘅手速噶嘛，你手嘅速度。咁金師傅咧先至可以做到呢啲咁精準嘅操作嘅。連我都係好少用limit order 嘅，即係我哋呢個教法同其他人唔同嘅。不過你再試用下啦，冇人係一式一樣嘅，畢竟 OK。睇下先，想要下的 position 加 delay 呢個OK。TP3K 嗱呢個咧就更加大嘅點講好咧？我原本咧就想你 fixed risk reward ratio 嘅。咩叫 risk reward ratio 咧？就係你當啦嚇，當佢跌到嚟呢個位嗰陣，嗱佢再跌穿到某個位咧，你就覺得佢真係 break down 啦。OK， 即係用住咁嘅嘢嚟做 example 先，再跌穿就 break down 啦。咁你買咗喺度 buy， 跟住你個 stop loss 咧就擺喺下面，然之後你個 TP 咧就擺喺呢度咁樣啊。Let's say 擺喺呢度有個 FVG 咁樣，咁就係 stop loss 可能 risk 你5毫子，但係你賺嘅錢咧就好多喎。咁我哋就話呢個係一個1:5、1:6、1比幾多咁嘅 risk reward ratio 咯。OK， 咁所以咧一般嚟講咁樣 TP 幾多 K 咧 fixed risk reward ratio 咧，你係真係要到咗先至 close 嘅。咁你話師傅咁佢有時唔一定會到嘅喎，即係股票冇特定嘅喎。如果佢唔到個位置已經發生咗變化，咁啊點樣咧？嗱呢個咧就變咗係邏輯上嘅問題啦。OK 嗱咁樣嘅建立求其落住一個先啦，當係咁樣先。用翻 NQ 啦，個數字大啲。如果唔係睇到個人有啲傻傻地，當咁樣先啦。當呢度3000、1000咁樣。3000喺度，個1000係我求其落嘅咋，唔關事噶。呢個嗱，當你一路開始賺錢 ，let's say 佢跌到來呢度嗰陣。或者跌到嚟呢度嗰陣，咁你就梗係期望佢更加容易達到你 TP 啦。但問題可能發生咗某啲突發嘅情況，例如係睇漏嘢咁樣，或者一個突發嘅 news， 佢開始喺度 pull back， 係啦。你明明賺緊2500蚊，你見住佢賺變咗2000蚊，變咗1500蚊，變咗1000蚊，你係咁 lose 你嘅 profit。咁呢個時候你可以點樣去避開佢咧？就係其實你可以喺賺錢嘅階段咧，不停去拉呢條 stop loss 線嘅。例如咧，佢賺1000蚊嗰陣，你就擺佢翻落200蚊咁樣，你就打走你 stop loss。即係其實你係剔咗你200蚊 profit 咁樣啦。如果佢去到1500蚊咧，你就 set 500，2500蚊你就 set 1000咁樣，即係冇特定嘅嗰個數字。如果你知道個 market 完全嘅運作嘅話咧，根本嗰條線就唔係 random 嘅，即係你點樣拉喐呢條線就唔係 random 嘅，你係跟住佢去防止有啲突發嘅情況嘅啫。OK， 咁所以係要學㗎。我哋嚟緊做 KK training 嗰陣你就明㗎啦。OK， 暫時未做啦，學多些少嘢先，不過差唔多可以做㗎啦。就係如果你一定要 hit 到呢個咁樣啦，你個 TP 擺得好近咧，唔係你呢個 stop loss 係咁 protect 你嘅 profit 咧。你就會發現有個問題就係佢輕輕一 pull back 已經打走咗你，跟住再跌落去，係啦，跟再順翻你個方向，然之後你再重新入場咧，你發覺miss 咗，你再重新入場，佢又開始 pull back，即係就搞到最後就賺錢變蝕錢咯。咁所以
你話係咪？我建議你咧就按照啱啱講個方式，慢慢去 protect 你嘅 profit 先。OK， 咁佢就算達唔到咧，你都可以放心咯。因為我嚟緊俾你嘅即係我今日就會俾你一個功課啦，就係你可以咁樣，我就會要求你例如一 NQ 咁樣啦，即係你俾咗 QQQ 啦，嗱呢度變咗 QQ 以太呢排用 QQ 嘛，嗱我就限制你嚟落500咁先，但個 TV 咧就3000，點解？非交易市場，麻鬼煩呢個 trading view 咁樣啦，打一 NQ 3000咁樣，嗱條線喺呢度啊嘛，咁我就想你學習加倉啦。今次我俾你揀，你可以一開始落2 NQ， 我詳細會喺即係實質上用 QQ 點樣用，我會再寫低噶啦。當啊 QQ 佢升，你可以慢慢加倉咯。一路加倉直至 hit 到你呢個位，另一個咧你就可以落一開始已經落2 NQ， 佢去到某個位你就減倉，直至到佢 hit 到你嘅 TV。OK， 就係咁樣。咁啊，繼續翻返嚟先。落單用5 min 同埋15 min 嘅區別，嗱冇區別，冇區別。其實嚴格啲嚟講話有冇區別係大 time frame 咧係俾你去睇個 structure 個 trend， 細 time frame 咧就係俾你揾精準嘅入場位置。OK， 你個 time frame 越細嚟，好似阿金木神咁樣，佢用1 min 圖嚟落盤嘅，咁你1 min 圖就梗係精準啦。但係每支 candle 咁細碎，佢操作難度好大嘅，但準確嘅地方就係佢支 candle 你見到咁嘅樣你就落盤啦咁樣，咁個 pullback 都特別細咯，因為1 min 圖嘅點數係少啲噶嘛。如果你用越大嘅 time frame 嚟落盤咧，咁你見到佢可能呢度啦，嗱你見到呢度咁樣一個 reverse Kimsa up 咁樣，佢過咗 reverse Kimsa up， 咁你就係要 buy 啦，即係要 long 啦。咁問題就係佢下一支 candle， 哇佢 pull back 過嚟呢個位喎，即係可能你睇 1 hour 圖，佢整體係 bullish 嘅，而佢的而且確最後亦都係會繼續升上去。但問題係每個 time frame 都對自己負責，你個 time frame 越大咧，嗰個 pull back 咧都越大嘅。你嘅入場位置亦都越唔 accurate 咯，實質上就係、即係可能你見到整體係 bullish 嘅，但係你用越細嘅 time frame 睇咧，可能你見到，原來呢個位係 VSOP 落翻嚟喎，咁梗係唔落盤住啦，係咪？就係咁樣咯，跟住就分開2條片等等，如果唔係條片太長，再講。